我老公初都唔相信我㗎，佢係後尾真係知道我係一個好好嘅人，佢依家就不自己想同我生多個仔啊，生多個 BB 啊。第一個月咧，我真係以為中咗，佢推遲咗嚟嗰啲料啊嘛。咁推遲咗成個禮拜冇嚟，咁我咪同佢講一聲，唔知係咪中咗招咧？可能有咗 BB 都唔定喎，咁要 check 過先知喎，咁樣要 check 過係咪有咗咧？咁樣同佢講過呢回事，佢驚到死啊！佢以為我呃佢嘅，以為我係同咗邊個陀咗要佢認咁樣驚法嚇，佢唔承認係佢嘅。當時雖然我失望，佢都傷過我個心。但係，所以佢老天爺依家咪懲罰佢咯。佢依家啲3、4個月死想同我有，佢都冇㗎。因為人，所以咪講咗嗰啲説話，傷咗個天。